你中意食啲咩零食㗎？零食啊，喂，咁咪多咯，卜卜星啦、咪咪啦、小碗紅啦、沙士啦、陳皮梅啦、嘉應子啦、花生大笑啦、五羊雪糕啦。我香港姑媽仲買啲金沙啊、Kinder 啊、利是糖啊、瑞士糖啊、萬利網花生，少少鹹，多多脆，食咗包包你中意佢。你中意食啲咩零食㗎？我媽唔俾食零食㗎，屋企一啲零食都冇，所以當我嘴痕嘅時候咧，我就會食屋企啲湯料，食心片啦、龍眼乾啦、蜜棗啦、紅棗啦、蝦米啊。不過我覺得最好食嘅咧，都係瑤柱，我一個下午可以食晒。我零食係嘛？嗱，呢個蛋糕啊，以前阿媽成日買翻嚟拜太公㗎嘛，我咪成日趁阿媽拜完之後唔為意，直接撻嚟食咯。原來係你條契弟。你中意食啲咩零食㗎？我中意食綠豆糕、燒花餅同埋盲公餅。10年前我3個一齊食，啃頸啃到而家，仲未吞落去啊！食咩零食啊？食多咗又熱氣，又濕又積食又冇益，不如飲多2啖我啲湯好過。頂啊！我啲湯料點解全部唔見晒㗎？係咪你偷嘅？